今日靈修讀到哥林多後書3章嗰度講到，保羅話每逢信呢一個主耶穌呢一個神嘅榮光同我哋之間嘅阻隔嘅幔子就拿去啦。呢個係好真嘅一個真理，因為主耶穌被釘嘅時候、死亡嘅時候，喺呢一個聖所裏面嘅幔子，亦都自上向下咁被撕開兩半，就好似神喺呢個羅馬書講，喺加拉太書講，我哋已經將律法靠住主耶穌釘咗喺十字架之上，我哋喺恩典之下，唔在律法之下。律法只不過係一個啟蒙嘅師傅，引我哋到神面前，係一個啟蒙嘅師傅，使我哋知道我哋有罪，亦需要神嘅寬恕、神嘅拯救，而唯一嘅拯救就係主耶穌死喺十字架上傾盡寶血洗我哋嘅罪，用佢嘅命還我哋嘅罪債，而且我哋都信佢有大能，將來復活，我哋亦都可以跟住佢復活。所以感謝主耶穌，佢願意獻上自己，好似幔子一樣被撕開，而因此我哋可以得救，見到神嘅榮光，得以進入神嘅國。願所有人都信主耶穌，得蒙拯救，奉主耶穌名祈求，阿門。